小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！今日我哋嚟講呢個故事，愛吃水果的牛。到底愛吃係點解呢？你知唔知啊？愛吃係中意食咁解。咁呢隻牛中意食啲咩啊？望下先，呢隻牛中意食水果啊！我哋一齊嚟聽下呢個故事啊！愛吃水果的牛，作者湯姆牛。咦，望下呢隻牛，佢食緊啲咩啊？佢食緊蘋果啊！然後農夫主人就帶住食完蘋果嘅牛去邊度呢？望下先。喺一個有好多唔同水果嘅果園裏面，住咗一隻好中意食水果嘅牛啊！你見到隻牛喺邊呢？喺度爬緊山啊！咦？呢個果園有好多水果喎，睇下你見唔見到先？你見唔見到香蕉喺邊度啊？你見唔見到西瓜喺邊度呢？你見唔見到菠蘿喺邊度啊？係啊，呢個果園真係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水果㗎。而農夫主人呢，每日都會餵佢食好多好好味嘅水果。今日農夫就餵咗佢食好好味嘅西瓜，啲西瓜好甜，好多汁好好味啊！然後第二日，農夫行喺棵樹上面，然後摘咗啲好香嘅木瓜落嚟。咦，望下木瓜係咩色㗎？係啊，木瓜係橙色㗎。隻牛就好開心咁食啦。呢個橙色好香嘅木瓜，好好味啊！然後第三日，主人呢就摘咗啲楊桃俾隻牛食喎。咦，楊桃嘅形狀係似咩啊？佢好似星星咁樣㗎，係啦。然後牛就食咗呢個好似星星咁樣嘅楊桃，好似星星嘅一樣形狀嘅楊桃，好好味啊！但係有一日，有陣風出嚟，呢陣風好凍啊，令到成條村嘅氣溫都變到好凍啊！而大件事啦，弊家伙啦！主人因為呢層好凍嘅風，佢病咗啊！你望下隻牛幾擔心，點算好啊？小朋友，我哋出去搵人幫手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跑！出到去見到啲人，做乜事啊？住喺側邊啲鄰居同埋啲人都病晒㗎。你望下牛嘅樣，佢開唔開心啊？佢唔開心啊，佢覺得好擔心啊，佢就諗啦，點算好啊？側邊啲人都病晒，點樣先可以令佢好返呢？然後佢就發現我冇病到喎，只有鍾意食水果嘅牛，佢冇事，身體仲好健康啊！所以就決定食一啲水果，然後整咗好好味嘅士多啤梨牛奶俾主人飲啦。佢就同主人講：主人，我整咗士多啤梨牛奶俾你啊，你試下睇下飲完會點樣啊！自此之後呢，每一日牛呢都會果園度食一啲唔同嘅生果喎，然後呢就整好好味嘅唔同味道嘅牛奶俾主人飲喎。第一日有香蕉牛奶啦，第二日有青蘋果牛奶，第三日有提子，第四日有奇異果，第五日有菠蘿，第六日有啤梨，第七日有紅蘋果，第八日有橙，第九日有芒果，第十日有好好味嘅桃。然後一日一日過去，主人嘅感冒都慢慢好返啦。然後其他嘅人見到牛同埋農夫主人都好返之後，就發現原來食咗生果之後，人可以變得好強壯㗎。所以咧，佢哋都好努力食生果，令自己變咗一個好強壯嘅人。從此之後，呢一條村嘅所有人，包括農夫啦、
鍾意食水果嘅牛啦，同埋所有嘅鄰居都變咗鍾意食生果嘅人，而且佢哋都變到好強壯啦。呢個故事就講完啦，希望你哋鍾意呢個故事。愛吃水果的牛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